大家好啊！今日想分享一個有趣嘅事情啦。咁咧，孫悟空大鬧天宮呢件事呢，其實大家都家傳戶曉啦，耳熟能詳嘅。咁有冇諗過啊？究竟背後有啲咩含義呢？孫悟空憑啲乜嘢一己之力可以去到地府搶咗閻羅王嗰個生死冊呢？係咪啊？唔通佢哋冇實 Q 嘅咩？係啊，唔通呢啲咁重要嘅嘢佢哋冇保護嘅咩？啊，唔通嗰啲神仙啊，嗰啲係完全係冇反抗力量嘅，就係俾孫悟空白手咁搶嘅。咁聰明嘅聽眾咧，聽落去應該知道事有蹊蹺啦。咁我嘗試呢個片咧，嘗試咧就解答呢一件事情，咁亦都帶出咧一個一啲我覺得做人處事嘅選擇啦，冇乜啱定錯嘅。好啦，咁呢個故事大家都知啦。咁啊，孫悟空就偷咗支金光棒，跟住就再去呢個地府度就搶咗個生命冊啦。咁呢個生命冊就係記錄咗啲凡人即係一生人做嘅事情啦。咁啊好唔好？咁佢哋嗰套嘢我就唔爭論啦。就起碼呢個生命冊就記住咗呢個啲每個凡人嚇死咗之後咁樣就經過閻羅王嘅審判咁其實就都有爭議嘅喎。咁我自己個推斷呢，就係、根本佢哋啲神仙係容許孫悟空去到搶呢個生命冊嘅，搞亂佢嘛。咁我就合理嘅推斷呢，就係話當然啦，中間可能有人哋貪污啦，有人受賄啦。我唔排除有可能性就係擅自改咗個生命冊佢咯，係嘛？嗰啲神仙自己都知嘅嚇，閻羅王就做咗個大判頭，隻眼開隻眼閉，咁啊俾你哋改咗佢邊個燒住香俾我就改咗佢咯。係啊，咁跟住啱啱有個傻佬叫孫悟空入嚟搞亂檔啊嘛。好，咁我就放鬆個保安，咪俾你大鬧一輪，整爛我生命冊係咪啊？咁順水推舟，成件事乾乾淨淨啦，啲證據俾你毀咗啦，就成件罪狀都推咗佢身上。咁孫悟空得到啲乜嘢呢？咁佢梗係威威啦，係嘛嚇？憑住一己之力翻到去花果山真係有名利雙收，係咪？分分鐘啲靚女後馬騮仔都係服侍下佢咁樣，係啊係啦。跟住嗰啲閻羅王又有得益咯，神仙受賄咁閻羅王嗰啲罪證又冇咗咯。神仙呢嗰啲受賄嘅罪證又冇埋，幾開心，大家歡喜。好啦，咁呢個推斷我亂講嘅啫，我都係講完呢啲神話故事嘅，冇乜確據嘅。不過我就帶出一件事就係，究竟你想做，即係每個人喺個世界上都扮演唔同嘅角色嘅。究竟你想做孫悟空啊，定係你想做閻羅王啊，定係你想做嗰幾千個神仙？係啦，個個人個崗位都唔同啦。但係喺呢個故事裏邊呢，基本上所有人都得益嘅。係啦，咁希望呢個分享有得着啦。希望你亦都知道自己每日喺唔同嘅崗位裏邊做咩定位啦，自己選擇啦。咁多謝大家收聽，今次講到咁多先。